喺曼城呢，一日三餐，你估我哋食過啲乜嘢呢？朋友仔呢，喺後院呢，隨手種咗啲西洋菜，佢完全冇打理嘅喎，居然呢種得好靚喎。朋友介紹呢間燒一丁呢，好抵食嘅喎，我哋去試下先。晏晝呢，我哋就食呢個紅燒牛肉飯，好正㗎。呢朵粉紅色嘅花仔好特別喎，阿琪媽第一次見嘅啫喎。近期麥當勞兒童餐呢有特價喎，兼夾呢啲玩具係送呢隻鞋仔，都好得意㗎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撳鐘仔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，多謝去片。各位網友早晨，今朝早我哋嘅早餐係 Costco 嘅德國鹹豬手配關東麵，仲有雞蛋啦、橙、蘋果同埋係生菜，都幾豐富㗎。朋友呢知道我哋中意打羽毛球，所以呢特登 book 場呢就同我哋去切磋下。咁我哋呢就約咗1點鐘嘅，我哋呢就未夠鐘出發，咁所以呢就得到朋友同意呢就影下佢個花園啦。咁啊呢個花槽呢就佢揾人整嘅，咁就方便呢種下啲簡單嘅植物啦。前邊呢一棵呢就係楓葉嚟嘅，咁佢都好大棵㗎。因為天氣熱同埋呢唔係落咁多雨，咁所以呢個棵植物呢有少少呢就係冇咁靚啦。前邊呢有少少蔥，佢係超級市場買返嚟呢就插落去嘅。咁我下次呢返到倫敦我都試下嚟種先。隔離呢棵就係 rosemary 啦，咁啊幾方便啊，隨手就可以拎嚟食啦。雖然細細棵啫，但係都種得好靚同埋好香喎。跟住之後呢係啲咩呢？呢個呢就係番，呢個係薯仔嚟嘅，佢生得幾大棵喎。佢呢啲芽呢，買咗啲薯仔呢食唔晒，咁咧就出咗芽呢，咁佢又唔食啦，咁啊擺出嚟，咁啊係種下去。咁啊聽聞呢呢啲薯仔呢，種完之後呢，佢就會要嗰啲葉呢要呢乾晒呢枯晒先可以收裏邊啲嗰啲薯仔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呢就會未成咯。咁而家呢啲葉仲好靚，所以呢都未收得嘅。咁啊隔離呢啲就玫瑰花啦，呢啲呢就喺啲超市呢就買翻嚟，種完之後呢，咁啊開完花呢就自己呢就唔好嘥咗佢咁易落個地下度個菜床度種嘅。咁啊呢一棵呢係乜嘢呢？呢棵唔知係咩呢？咁啊呢棵類似啲桔梗嗰類啦。咁而家暫時就未有花。咁而呢一棵咧係咩啊？呢棵我都唔知係咩啊。呢棵唔知係咩咧。咁啊呢一棵唔知係乜，我都唔知係乜。咁啊呢度有一隻，呢度有一隻，而呢一隻咧就係士多啤梨㗎。哇！你睇啲士多啤梨生得幾犀利，好犀利啊！不過咧就係因為佢冇施肥咧，就所以咧就係大棵，所以咧就係冇果。如果佢落埋肥咧，就會好靚啦，都好大棵喎。哇！如果落地真係好犀利喎。睇下先，呢度另一路伸展就過去。咁啊，最好呢度有啲西洋菜啦，佢種得好靚嘅西洋菜。有啲咧就起晒花啦，呢啲都好靚。雖然個地咧係乾乾地，但西洋菜咧旱地都種到嘅喎。咁啊，隔離呢度咧就有棵聖誕樹啦。跟住後邊嗰個屋仔咧，後邊咧，同埋我發現咧呢度咧居然有啲西洋菜喎。佢咧就係咁灑咗落個地下度，反而呢度咧俾間屋仔遮住咧，陰陰涼涼咧，反而仲生得好靚喎。咁佢咧就隨意灑落去咧，佢居然可以種到喎。種得好高添喎，好靚喎。咁咧朋友就話佢未食過喎，淨係因為佢太少咧，所以咧就係唔夠食。咁佢咧就純粹係當沙律菜咁剪咗少少咗啲去食，咁咧都 OK 嘅，都好味嘅。
咁我就建議佢咧就種多少少啦，反正呢個位咧個地理咁好咧，夠陰涼啊，咁啊種多少少咧就可以咧就多啲食，西洋菜都好好味。我臨嚟曼城之前咧都割咗一轉，咁啊呢個咧就係繡球花啦，又係咧喺超市買咗之後種完之後就移落個地下度。我哋就嚟呢度打波。而咧曼城嘅 Leisure Centre 咧，如果做咗會員咧，就每日咧可以 book 1個鐘打羽毛球係免費嘅。7日之前咧就係 book 定啦，咁啊先到先得啦。而倫敦咧就羽毛球係要另外收費嘅。今次好開心啊！上到嚟同朋友咧又打 Pickleball，又打羽毛球。打完波咧，我哋就嚟呢間鋪頭燒一丁。呢間咧就係香港人開嘅，佢係食香港茶餐廳嘅味道。平時晏晝同埋夜晚黑咧都好多人食嘅，聽聞咧呢間咧啲價錢好合理，兼夾咧啲碟頭飯咧係好大碟㗎，好抵食㗎。啲腸粉麵都好抵食喎，原價係11磅喎，啱啱近期加咗價就係12磅，就未改過餐牌嘅。一丁價推介啊！啲小菜咧由13磅至18磅到，湯粉麵都係5磅半嘅，仲有燒鴨啊、油雞髀類。佢啲飯都係11磅嘅，而家12磅，而家12磅加咗1磅。啲小食西多點解？第一碟咧就嗌咗個菜遠牛腩飯，你睇下幾大碟，賣相都好吸引㗎。香啊！睇下我食先。係啊，不過冇冷氣啦，最衰。唔該晒。啲冷氣又好貴。好唔好食先？呢個佢啦，呢個。菜啦，咪係英國菜心咧，係特別都有長奶嘅。咁啊，另外跟住咧有個同有鬼婆奶啦，佢哋。係啊，年過70幾啲好犀利㗎，年過70幾都走唔走得？而家咧呢個海鮮脆麵啊，咁啊阿奇巴咧就嗌咗個凍檸茶啦。試下好唔好飲先？啲檸檬咧幾清香喎，咁啲茶底都 OK 喎，唔錯唔錯。海鮮炒麵咧都好多餸喎，你睇下又有蝦啦、魚柳、有魷魚，仲有啲菜心添。佢個麵底咧都好脆卜卜嘅喎，都幾好食。同埋佢啲份量咧好大碟啊，好抵食㗎呢間。所以朋友咧就經常嚟呢間咧就當飯堂食嘅。跟住我哋約咗朋友咧，就去咗個希頓公園，係位於英國曼城，佔地大概242.8公頃，歐洲最大城市之一。園裏邊咧有英國1級登錄嘅建築希頓大廳啦，好靚嘅湖啦，動物農場同埋一大片林地，免費開放嘅，所以咧好多當地嘅人咧就嚟呢度咧就散步啦、野餐啦，甚至好似我哋咁親子遊戲，就係同啲小朋友嚟呢度咧踢下波啊、打下羽毛球咁樣。因為太大啦，所以咧我哋咧就求其喺個草地度 hea 下，同朋友吹下水啊，食下茶點啊，算數啦。而中庭咧有個大湖嘅喎，佢有啲鴨仔啦、水上單車啦、艇仔啦。啲遊客可以租借嚟玩嘅，但係我哋咧因為星期日咧太多人排隊啦，我哋就唔玩啦。呢一隻粉紅花仔好靚喎，阿奇媽咧都係第一次見嘅啫。我哋咧而家就過咗嚟呢邊，就同埋啲小朋友咧就踢波啦。
兼夾喺呢度野餐傾下偈，大家呢就傾下近期嘅近況啦。咩船？好啊！嗱，原來呢個公園都有個電車路軌嘅喎。呢度有架車可以坐嘅喎。咁啊，嗰個車路就係呢度嚟嘅。咁我哋咧繼續向前行。呢個花就咁樣。Yeah, just do circles, okay? Circles. So just say one. 呢個公園真係好大啊！淨係睇人哋坐船咧都睇得好開心，不愧為曼城全最大嘅免費城市公園。麥當勞咧近期優惠喎，兒童餐咧2磅99，有一個包啦，一杯嘢飲啦，同埋一包細嘅薯條。咁而玩具方面咧，就近期同 Cozy 呢個公窿鞋咧就聯成，就出咗呢啲咁嘅鞋仔玩具，我哋就覺得好靚啦。於是咧上到曼城咧，第一時間就嚟麥當勞咧就換翻套先。佢咧就係有10隻款嘅。而家咧我哋咧就終於咧就哇！呢個，因為我哋唔識撳啊，就撳咗一個咋，咁啊算啦。我哋叫一個食住先，跟住之後先再撳一個啦。食住都得啊。算啦，開咗佢啦，開咗佢食啦。開咗係睇下係咩款呢個。而家我哋嗌咗呢個餐啊，呢個兒童餐佢個版咧就係鱷魚仔聯成嘅喎。咁咧就佢個杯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哋咧就 Happy Soon 呢個咩 restaurant 又有啤啤紅喎，下次開下睇下係咩嘅。我哋買咗一個咋，今日好靚喎！呢隻黃色係嘛？睇下幾靚啊！真係係啊，好靚啊！得意喎，有鎖匙扣㗎，有鎖匙扣當我好得意啊！跟住仲裝喺呢度嘅攝住喺後邊嘅嗰個扣咁樣㗎，生咗一隻係咪？唔識嘅呢度，好啦，我哋開餐啦，呢個行開再買呢個啦。呢度可以 scan 嚟嘅，又玩遊戲嘅。好靚啊！呢度有一隻。呢隻都幾得意喎！而家我又抽咗呢一隻啦。呢隻都靚。阿 B 喺度做乜嘢啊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睇風景啊？係咪啊？喂！